雜國班姐，歡迎收睇雜果班主阿菠蘿。我係提子，咩粟米又過咗一大段時間先再錄啦。有咩？有啊，上一次係星期，差唔多又過咗一個禮拜啦。過咗一個禮拜之後先再錄。咁我哋係咪上次星期六出噶嘛？上個星期六出噶嘛 ？shit！我哋咧係咪要行呢一個以前嗰啲叫嗰啲咩嗰啲香港啲漫畫咧 Coco 快樂龍嗰啲咧，由呢一個週刊變咗雙週刊，跟住變咗月刊，跟住之後就 GG 收皮嗰啲。我哋而家唔係 Coco 定快樂龍，我哋而家係少年 Jump 啊，變咗呢個副間。我正想講啦，我哋就係副間啊。即係得閒無聊冇嘢做就先浮一浮水面咁樣係嘛？唔打牌嗰日咪過嚟錄下音咯。係啊，最弊我哋牌都冇得打。琴日先輸完一大，唔係尋日咧，放復活節先輸完俾阿生菜啫嘛。哦，戒到啊佢哋。會啊，進步神速啊佢幾多啊？200幾啊？係啊，佢進步神速啊！佢之前不嬲都墊底噶。OK，佢而家唔知係咪玩得太多明星3缺1咧，而家唔夠佢抽啦。係啊。OK，係冇。咁今日有個點講咧，係自己做嘅自作業，所以要自己受翻嘅果啊。所以要公開一下，係咪等大家笑一笑你？唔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我有好多啲咁樣嘅情況嘅，就係咧，我嗰日咧翻工想偷懶就入咗廁所嗰度碌電話啦。OK， 係啊，人之常情啊呢一個。咁碌電話咧，咁咪碌 IG 就碌啦。咁突然之間咧 ，IG 碌下咧，你會有好多廣告噶嘛？係啊。咁跟住嗰個係啊。咁跟住碌下廣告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佢有一個廣告咧，好吸引我，係佢係講一個打拳啊，即係嗰啲拳館咧，嗰啲拳館就話哦，你想唔想有一個健康嘅身體啊？你想唔想參加下呢個？點解你會收到呢啲 what？係啊，點解你會收到呢啲廣告？你平時都睇開啲乜嘢？你平時睇開嗰啲拳擊嗰啲嘢係嘛？唔係，佢平時睇開另外一啲拳手嘅廣告，猜妹嗰啲。哦，或者係打拳中間有個女人攞住個牌行嚟行去嗰啲廣告。咦？唔係啊，總之就係收到呢個咁樣嘅嘢，咁跟住佢就話想唔想個咩健康嘅體魄點。係。咁跟住佢就話你有興趣嘅話咧，你就留低你就話俾我聽你有興趣啦咁樣樣。咁咧我差唔多幾耐之前，可能上年10月11月嗰陣時咧，有咁耐啦。有陣時咧，有一次又同提子提過話咧，係我想去試下打拳嘅。哦，可能就係呢一刻係咪？嗰陣時嗰一刻俾人錄咗音。係啊，我唔記得咗我有冇喺錄音嗰陣時講過呢樣嘢。唔係，我意思你俾個手機錄咗音，你俾 IG 錄咗音啊，跟住就自此開始就係咁推你呢個打拳嘅廣告啦。可能咯。唔係，因為我之前都係一直對打拳呢個運動有少少興趣。係啊。咁齋打拳嘅啫，唔係 MMA 嚟嘅。因為我淨係只限於淨係出手嘅啫，我隻腳冇乜力嘅，所以冇唔用腳啦。可以咁樣。咁跟住咁樣撳咗落去啦。咁跟住就咁跟住佢就啦，會有專人打電話俾你點。咁咧就真係個係啊吓咁樣啦，係啊。咁跟住撳咗落去之後咧，就真係有個專人打電話俾我啦。OK，咁係真係一個拳館嘅人嚟嘅。咁佢就走嚟 sell 話哦，我哋呢個拳館點，點解你會想打拳啊？你有啲咩目標想達到啊？點啊？咁跟住咧，等陣先，咁樣講即係話你真係有聽嘅。咩意思啊？即係佢一個廣告電話打嚟，你係真係會聽佢。會，佢自己留電話噶嘛？佢唔想聽，佢留嚟做咩？係啊，好 mind blown，原來真係有人會撳呢啲咁嘅廣告噶。唔同。
cold call 嗰啲廣告電話咧，你唔會聽，但係佢自己就係想收到人哋嘅信息咧，先留電話噶嘛。都係嘅，都係嘅。係啊，即係你冇理由你留咗個，你冇理由你留咗個資訊話，哦，你打電話俾我啦，跟住佢打電話嚟，照呃人嘅，唔聽，冇理由咁噶嘛。精神分裂。唔係我澄清翻先，香港真係好鬼多呢啲莫名其妙嘅廣告電話咧，係真係你聽到，你只要你真係一次撳唔覺意，無意中撳到，即係撳咗聽，跟住你聽到嗰把聲之後咧，你會即刻吸佢線嘅，你會即刻唔想聽嘅吸佢線嘅，你會。Anyway， 唔係我哋呢度都有，香港少啲，呢度更明顯。係啊，而且呢度咧通常都係同一把聲嚟，同一個口音。冇錯，我唔係㗎，都係㗎，香港都係㗎，香港錄音嘅而家係，我唔知係錄音定 AI 音啦，總之係誇張㗎。哦，即係已經唔係好舊嗰啲，請即刻捐款，你個仔俾人綁架。唔係，嗰啲詐騙，嗰啲唔係廣告。OK， 而家咧係嗰啲咩請問先生最近有冇做開咩做開身體檢查啊嗰啲咧？嗰類型嘅嗰啲咁樣嘅東東咯，但係咧你會發現咧，只要係某一個系列嘅 number 咧，即係某一個沙婷系列嘅 number 咧，即係嗰啲可能咩唔知咩字頭啊咁樣，咩300字頭嘅咁樣咧，就係一個女人嘅錄音，就問你有冇做過身體檢查，跟住真係有嗰啲唔知咩2字頭嗰啲錄音咧，定唔知37啊咁樣嗰啲咩錄音咧，就會係一個咩男性咁樣，跟住即係銀行嗰啲問你借唔借錢啊啲咁樣嘅嘢㗎。咩請問先生而家需唔需要現金周轉咁樣嗰啲咧？但係全部係同一個人同一把聲嚟嘅。OK， 係啊。咁點解我會知道咧？電話嘅呢度冇乜喎。點解我會知道咧？係因為 iPhone 咧出咗嗰個新嘅 function 咧，就係咧佢會唔識嘅電話 number 咧會直接飛過去留言信箱咧，即係會問嗰個會直接問你打嚟嘅原因係乜嘢，跟住要佢留言噶嘛。跟住佢就會 trigger 咗嗰個應該係 AI 定唔知點樣樣啦，跟住就會播嗰段錄音咯。所以咧，我成個留言信箱都係咧，先生請問咧有冇做過身體檢查啊？使唔使現金周轉啊？點樣嘅嘢？但係同一個電話打翻過嚟嘅，即係用咗同一個 number，全部 number 都唔一樣噶。哦，全部 number 都唔一樣，就字頭一樣嘅，有啲係37，有啲係38，有啲係2字頭嘅，2字頭好似真係銀行打嚟嘅，2字頭嗰啲係。OK。係啦，唔係因為我比較少咧，係如果係一啲我唔識嘅 number 打俾我咧，我第一個反應我會係先 Google 佢個 number。有陣時你唔會手咁快噶嘛，你明唔明啊？有陣時以前我都會嘅，以前我都會即刻 Google 一下睇下係咩料先咁樣樣。但係香港而家實在太多呢啲電話咧，我都查都費事查，即係見到啲唔識嘅 number 就算啦，唔接佢，直接瞄咗佢先啦咁樣咯。我最近都有查過，但係你唔會揾到任何嘢。係啊，而家開始你都唔會成日揾到咁部嘢嘅，而家好奇怪。如果私人電話揾唔到嘅，但係如果公司電話嘅話揾到嘅，有陣時。咩啊？香港有啲咩噶嘛？咩 junk call 嗰啲咁嘅嘢噶嘛？呢度有啲 junk call 啲 website 嗰啲嘢噶嘛？跟住之後佢就會俾啲人記錄低嗰啲電話 number 噶嘛。我唔知係因為佢而家改咗要 subscription，即係要俾錢先至有呢個 service， 所以而家冇咗人留言啦，定點樣樣？反正而家好多時啲電話 search 咧係揾唔到嘅，點解？跟住之後去到後邊我都費事 search 添啦，已經。跟住之後，但係咧有個唔好處嘅，就係咧我咁樣用完之後咧，因為我部手機喺澳洲買啦，跟住我用緊英文啦，所以咧我懷疑啊嚇，就係咧我播嗰個嘢咧。即係我播嗰錄音要求錄音嘅嗰個嘢咧，其實有好處嘅，因為播嗰要求錄音嗰個嘢咧係英文啦。咁即係識聽嘅人咧，先至會識得留言啲正常嘅嘢。但係個問題係乜嘢咧？我永遠都打唔到俾你咯。唔係啊，但咩事？原來係你，原來就係你，鬼聽得明咩？冇啊，原來就係你。唔係個問題，如果你有時想打電話俾粟米咧，你點會 expect 到會有個人講英文噶嘛？係，我明明打香港電話噶。係你你可唔可以改口音噶？可唔可以唔係英文噶？法文都冇啊？嗰個語言唔係口音嚟。唔係啊，你要淡仔姐姐咁樣同佢講，淡仔姐姐定係咩啊？菲律賓嗰個咩得成僱傭咁樣？我都 OK 啊。anyway 有啲新意嘛。有個唔好處係乜嘢咧？因為咧我 Siri 因為我電話係英文啦，所以咧老實講就我要吐槽一下咧 ，Siri 真係蠢嘅。因為咧，如果你係英文嘅話咧，啲人用中文即係粵語去留言嘅話咧，咁 Siri 正常有個 transcript 噶嘛，即係佢會
俾翻個 transcript 你，即係大概個留言係講嗰啲乜嘢啦。你知唔知有呢個？你知唔知呢個 function 噶？我梗係唔知啦，我都唔係 iPhone 嘅人嚟嘅。哦，GG，幾時 iPhone？我有啊，但係我任何留言我都唔聽嘅。唔係噶，佢咧就會有啲好神奇嘅呢啲嘅 transcript 出咗嚟嘅。例如有啲乜嘢嘢咧，我可以讀一讀。嗱，我可以隨便揾一個讀一個俾你啊。嚟 Hey O I A I A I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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ore easy， 拜拜。AI 同你借錢 more easy 係咪？唔知道，唔好問我都唔明。但係好鬼好笑 more easy 啊！唔知係啦，跟住仲有啲咩？仲有啲乜嘢咩 ？I'm Pat, I paint Siamo, Johansson, hiking trigger。邊個？係啦。How you do？ guys？ 講起呢樣嘢咧，中國人心咁樣，好搞笑㗎佢哋。即係 Siri 咧係戇居嘅，你設定咗英文咧，佢係唔會聽得明任何其他嘅語言㗎。啲人話咧，講起呢樣嘢咧，係我突然間我想講一講 AI， 因為我而家最近係兩個 AI 都有用噶嘛 ，ChatGPT 同埋 Gemini 噶嘛。ChatGPT 咧就係咧，你錄音嘅時候咧，你同佢講任何語言咧，佢都 detect 到，但 Gemini 係唔得噶。但係我唔知 Gemini 係咪歧視我添啦？如果佢回覆我嗰時咧，佢覆我啲廣東話咧係有鄉音嘅，即係我覺得嬲嬲地。你一係覆我普通話，一係覆我廣東話，點解你要覆我有鄉音嘅廣東話先？等先，你可唔可以？吓？我唔係喎，我反而調轉喎。你可唔可以表現一下鄉音嘅意思係乜嘢？佢真係 exactly 啊鄉音啊！請問有咩幫到你啊？我你係要試一試啊！即係我唔明啦，即係已經係 Gemini 已經係比 ChatGPT 弱智嘅，點解你 detect 唔到語言先？第二個問題就係點解你要特登俾鄉音我？唔係，因為佢比較弱智嗱。你有冇發現呢兩點咧都可以用，因為佢比較弱智嚟解釋噶。係唔係啊？幾聰明啊！識得用翻你嘅口音同你傾偈，幾好啊！唔係即係我個問題，啲人話咩 AI？唔係即係啲人個問題話 AI 係識得學習你啊嘛？我就係懷疑我講嘢嗰時同佢講係咪有鄉音？即係佢嗰啲叫咩啊？取笑我啊！呢個係高智慧嘅表現啊！你要覆唔係啊？你要即刻問佢呢時候，你係咪歧視緊我啊？佢話我唔係啊，佢就會答你，你又知嘅咁樣，你又知，等你呢個好耐啦，你又知嘅，係啊，真啊！唔係言歸正傳先，從此咧，從此翻返去嗰個故事嗰度咧，就係佢打咗電話俾我咁樣啦，就話我哋有啲咩打拳嘅 membership 啊，有啲咩 plan 啊，咩 plan？ 點解你想參加打拳啊？跟住佢仲要扮晒嘢嘅喎，佢就話我想知道你想參加打拳嘅原因係啲乜嘢？Make sure 咧，你 join 我哋咧係因為一個啱嘅原因嘅。而唔係有啲咩特殊奇怪原因嘅咁樣樣，有咩可以有奇怪特殊原因？我好嬲啊！我要報復咁樣咯。可能奇怪原因咩？問你身高體重係男係女係咪啊？可能啦，我唔知道啊。我淨係想同男人打，我要同佢玩遊戲。我最中意打女人嘅，係啦。唔係打女人，係打我屋企嘅衰婆。係啊。係啦，我係女權主義啊，係咪啊？對女人用拳頭嗰個女權啊，係女權主義啊，我係男權爸爸，男權爸爸，我就係講，我想自己練翻隻手喺屋企玩練鐵拳咁。咁佢問完之後係啊，你點樣答佢啊？我咪同佢講咗其實我對打拳咧都好有興趣嘅，我又想有個強烈嘅體魄啦。我想有個 fit 嘅身體啦，所以係為健康着想噶咁樣咯。你而家其實係咪喺度做緊呢個 job interview 啊？唔係啦，咁跟住佢聽完之後佢就你聽落都係參加係因為一個啱嘅原因嘅咁樣。點呢個對答好？呢個對答好似嗰啲咧點講嗰啲中學嗰啲叫乜鬼嘢啊？嗰啲小組討論嗰啲咧，係啊咁樣啦，跟住咧。咁佢就同我講，佢就話點，你要唔要而家即刻？跟住佢就開始上 sell，佢就你要唔要而家即刻
參加呢個 plan 嘅，就啲咩 plan 咩 plan。咁跟住咧，我就幫自己就打咗個圓場，我就我睇下你哋有啲咩 offer 先，咁我就之後就打翻俾你哋。唔係，等陣先，呢個又你唔啱喎，即係你明明係自己想參加噶嘛，咁你留低個電話號碼俾佢，咁人哋梗係明知你參加，我先 set 話俾你聽有呢個 plan 噶啦，佢唔係主動打電話俾你噶嘛，佢唔係啊，咁點解你要拒絕人啊？因為我又有 commitment issue 咯，我又唔想喺嗰個 moment commit。即係我由頭到尾我都唔係覺得佢係 sell 我嘢，我唔係覺得佢係廣告。由頭到尾咧，阿菠蘿淨係想揾人傾偈嘅，佢完全冇諗到 commit。我係好樂意，因為我仲吞緊 pop 噶嘛。唔係，因為我真係有興趣想參加打拳，因為我未打過嘛。咁所以我就我其實真係想參加嘅咁樣，但係咧佢逼到埋身咧，我有少少 commitment issue 咧，又淆底咁，又唔係好想參加嗰個 moment。即係逼到埋身，你突然之間又要即係又要再諗多次啦，咁樣嗰啲。係啊，因為你無啦啦問我完，你叫我留咗個電話之後轉個頭咧，禮手無啦啦2個禮拜就唔知幾百蚊澳紙咧金噶嘛，大佬啊！但係咧廣告係你先撳落去嘅。係啊，咁但係我冇撳到200幾蚊嗰個 plan 啊嘛，呢啲人淨係撳咗你打電話俾我啫嘛。等先，佢幾耐200幾蚊啊？佢係7、8個禮拜，每個禮拜咧最少去2次咧就抵翻噶啦。咁佢就即係佢無上限嘅7個禮拜。係啊。咁佢就話咧有7個禮拜入邊咧就有每個禮拜咧最少有一次 one-on-one session。就有個教練嘅，然後咧，除咗呢個之外咧，就有唔係一個問題係，如果7次7個禮拜嘅200蚊，即係計翻港紙1000蚊啦，即係其實你計翻百零蚊港紙一個禮拜啫，入去仲每個禮拜一個 one to one 嘅，老實講係啦。你去工聯會都唔止呢個價錢喎，你又知嘅喂，我即係咁講，因為我去開嘛。原來係咁，你去開工聯會啊？係啊，工聯會其實幾大噶，好多嘢學噶。哦，係咩？咩意思啊？你唔好理啦。總之就係其實200幾蚊，唔係，即係個問題係，如果200幾蚊7個禮拜你都嫌貴，咁你一開始留電話嗰時嘅 expectation 係咩啊？免費去呢個 7 day trial 可以隨時退款。係啊，我就係冇 expectation 啦，基本上。即係純粹想打拳，唔係我都話咧，佢撳個掣落去，純粹係想搵人傾偈啫嘛，你明唔明？衝動係啊，衰衝動咯。好靚，男人都係衰衝動啊。好，跟住後文下文係啦，咁跟住嗰個 moment 我就冇簽到啦，係咪？嗯哼。跟住過咗一陣之後咧，就佢就話我就打電話俾你啦，咁樣。然後咧，我就開始咗呢個吊住佢條人嘅呢個經歷。你都衰，就每次打電話過嚟，我都係話我未諗好啊，因為佢可能佢咁啱，佢就話我星期一打過去，星期一留低 number，咁跟住佢就話咁我俾你諗下，你星期5我就打電話俾你啦。我話 OK，星期5打電話俾我啦。星期5打電話俾我咧，咁啱咧就係復活節放緊假嗰陣時，咁我就其實我都未睇清楚啊。我要同我老婆再傾下先咁。你可能過多一陣，你可能星期1、2再打俾我啦。佢就係講你過嚟學完之後，以後你老婆聽晒你講啊。唔係啊，佢咪同我講咯。佢就話如果你跟住我話呢個地方，因為佢話嗰個地方咧係，因為我求其噏咗2句，我就我個地方咧要係近我屋企嘅，咁容易，或者近我公司嘅，咁容易去呢啲咁嘢啦。跟住佢就話我哋呢個地方，我哋呢個區入面。跟住我就話你嗰個區係我老婆翻工個區喎咁。跟住佢就咁你老婆要唔要一齊嚟打咁樣啦？跟住佢就一齊嚟打呢一句好恐怖啊！呢一句聽咯，其實唔一定。老婆想唔想做沙包？你諗下，你同你老婆一齊打拳嘅話，你哋一定要有一個挨打噶。我唔係對打噶嘛，每個人都有教練噶嘛。唔得但唔係啊，但係。佢哋會有啲即係會大家成日切磋嘅環節噶嘛，咁你就會陷入咗一個，你就陷入一個打佢又唔係，唔打佢又唔係嘅困境咯。咩意思啊？唔係困境啊，梗係打啦。唔係通常200幾蚊咧，
就一定唔會有，一定係多人一齊上堂啦。多人一齊上堂咧，就唔會咁多個沙包俾你，一定係對打啦。係啦，輪住做沙包。呢個係200幾蚊幫你解決婚姻問題喎，呢個冇錯。唔係解決婚姻問題，因為解決咗個人。冇錯，呢個係解決咗個婚姻咯。OK， 係咁，跟住佢就喺度講，因為之後我就話咁我哋都係再諗下先，咁樣 keep 住吊住個條人咁樣。咁跟住咧，到最近咧，今日啊，就係佢再追多我一次咁我已經決定咗咧，就係要拒絕佢啦。其實我之前話我再睇下先咧。其實只不過係想拒絕佢，但係唔知點拒絕佢。OK， 咁我望到個 number 咧，打電話過嚟咧，其實我知係佢打電話過嚟，即係我冇 save 低個電話，但係我大概估到啦。係，但係我咧，我又唔係好好意思咁樣咧，就完全唔聽電話，因為我又覺得咧，點樣無啦啦明知佢打電話過嚟追我唔聽電話，好冇禮貌噶嘛。呢個我又唔理解喎，唔覺喎，係咯，呢一個我唔想聽就唔想聽噶啦。唔係，即係如果你第一次冇聽咧，還好，你同佢開始建立咗一個關係啊，即係一個 bonding 啊，有傾過兩次偈咧，大家知道大家個名啦，你就唔可以亂咁唔聽人電話啦，咁就冇禮貌。我已經知道佢個名叫 Ralph 咯，咁冇理由唔聽下 Ralph 個電話噶。係啊。即係佢同你講菠蘿，即係嗌得出，你覺得心軟啊！聽到第一句菠蘿，佢爭啲未同我講，Yo，你個 Easter 嗰時點啊？咁樣，我爭啲，佢爭啲未爭盡未講呢句啫。總之就係幫咗之後咧，我就有少少唔係好想，唔係好想就咁 ghost 咗佢，唔想就咁 reject 咗佢。係啦，咁咧，但係咧，所以我 keep 住吊住佢。咁但係佢今日打電話過嚟咧，我已經把心一橫，決定咗話我要拒絕佢啦。好啊，咁所以咧，咁其實好簡單，揾個冇興趣咁樣咧就得噶咯。但係我又冇興趣，你又留電話，係咯？但係我又冇玩嘢。唔係啊，即係你會同佢講，就係點講啊？即係話我諗一諗噶啦。其實咧，我最後都係即係是但或者是但 hea 個原因咯。即係嗰啲咩我最近可能手頭比較緊啊，或者冇咁得閒啊咁樣咧，跟住之後就 OK，我都係200幾蚊你都手頭緊，過嚟試堂先啦。呢啲係咯，你同佢原因俾個如果我俾你啫嘛，係啦，係咪先？哦，因為佢 sell 你嘅方法就係話，如果你唔得嘅話，不如嚟個2個禮拜嘅 trial 啊，我哋平好多噶咁樣咯。係咯，咁你即係你唔可以俾佢有唔同嘅位可以入得到去係。打破你嘅藉口處理啊！我個藉口好 weak 噶，老婆唔俾，老婆唔想去，老婆唔想被家暴。你最中意嘅藉口，老婆唔俾，唔係啊，呢個唔係我最中意嘅藉口。我老婆同我已經係一個改過自身嘅新人啦，我唔會再用呢個藉口啦。OK， 好，新人類俾老婆教訓完你，我唔係我哋個 friend 啊。係啊，我同佢講，我就話我有其他 commitment，我而家教緊書，咁所以冇時間咁樣。婚姻啊，其他 commitment，你落單之前嗰陣時，你知道你唔使教書咩？但係我冇落單，所以我咪同佢講嗱，所以我同佢講，我就話我最近先知我有書要教。哦，隔咗幾耐？跟住我就話2個禮拜之後先至開始。佢中間隔咗幾耐先揾你先？4日咯。4日你突然間知道教書，係冇同你講為人師表？你喺呢4日唔知道咩叫？你喺呢4日先知道，仲要呢4日係 Easter 嚟嘅。係啊 ，Easter 唔會有人通知你嘅，冇嘢嘅。唔係，同埋呢個唔係重點啊！佢重點係咧開咗學噶啦，點會而家先知教書啫？係嘛？唔係，咁你出得嚟做嘢，你就已經唔會好記得呢啲咁嘅事噶啦，係咪先？已經去到學期中啦，仲教書。你出得嚟做嘢，你就唔會理個學期係點樣噶啦，又唔係理考試，係咪先？又唔係理上堂，所以我好彩佢冇問落去咋。如果唔係，我真係你邊度教我嚟揾你啊？係啊，係啊。咁我同佢講啦，跟住佢就咁你幾時要開始啊？咁佢冇同我都係教書喎，咁啱嘅。有冇興趣嚟俾我教下？唔爭啲。咁跟住我同佢講就，如果你嘅學生
成日應承咗話出席，但係唔出席，你會點對你個學生啊？老師，快啲嚟我拳館度，我話俾你聽個答案啦！即刻開始精神攻擊你。係咁我同佢講，我就2個禮拜之後先開始教咁。咁我咪有2個禮拜時間咯。我已經俾咗一個足夠嘅原因，令到佢放低呢件事啦，係咪？唔係啊，你有2個禮拜時間啦。係佢就係捉住咗呢2個禮拜咯。trial 係。係啊，佢就捉住咗呢2個禮拜咯。佢就話：咁你有2個禮拜時間啊嘛。咁你想唔想我哋又試下呢個 trial 啊？咁 at least 你都嘗試過啊，你都唔係其他嗰啲人咁樣係揾藉口唔去啊。係咪情勒你？佢唔係情勒你，佢俾說話你聽。唔係呢一句咧，包含咗佢好多嘅恨意嘅，你明唔明啊？即係佢打一個無數次電話，無數次電話咧，啲人都係 hea 鬼佢啦。唔係，跟住佢就話唔係話其他人啊，佢講暗示你啊，唔係揾藉口啊。係啊。跟住佢就話，好多人咧都係喺度揾藉口，點解唔去？我喺度揾藉口，點解你要去？咁你參加咗呢個2個禮拜，at least你嘗試過啊嘛？萬一你嚟到之後你好中意咧，咁樣係啊，咁樣話。咁跟住咧，我就揾咗個再誇張啲嘅藉口，就好 lame 嘅。我就話你都聽得出我係一個好中意 routine 嘅人嚟噶啦。我就唔中意咧呢啲開始咗少少之後咧就抌低佢嘅。如果又開始又抌低，又開始又抌低，我唔會再翻嚟噶啦。我一個好原則嘅人。係啊，係咪？我就唔會再翻嚟噶啦。咁對你同對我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嘛。如果我想試嘅話，我想有一個 proper 長遠嘅機會俾我嘗試，我就唔想有啲嘢擋喺我哋中間咯。係啊，咁樣啦。咁跟住佢到最後就話你真係唔考慮下因為其實我都擔心你健康噶，你平時有冇做開運動噶？咁樣我全家都好健康噶。係啊，跟住我就話我都有放下狗嘅咁啊。跟住佢就話但係放狗唔係運動嚟噶。佢又冇錯，佢又冇錯，呢個真係。佢爭在未講，放狗係隻狗跑啫，唔係你跑。但係我隻拉布拉多係運動嚟啩。係啊，咁佢咁講。咁跟住我就總之到最後我就係耍佢咯，我就話係嘅，但係我而家未準備好。你俾2個月我啦，2個月之後咧，我就學期完噶啦。咁我嗰陣時咧決定好嘅時候，我就打俾你啦。咁佢2個月再打俾你噶咯？係咯，係我打俾佢。你放咗條生路去行，唔得咁樣。我咁提起啦，但係咧佢今次冇再話2個月都打俾我啦。話分手解散，佢自己 note 低咗，你可能收咗線之後咧，Hey Siri 唔該2個月之後提一提我咁樣。係啊，但係今次咧2個月咧，我有下次佢打電話過嚟咧，我就可以唔聽佢電話噶啦，係咪名正言順唔聽佢電話？因為已經冇咗嗰個關係啦。係唔係啊？或者咧佢下次打電話嚟啦，跟住之後咧，跟住話喂係咪菠蘿咁樣？邊個嚟噶你？係啊，我唔係菠蘿，叫鳳梨啊。唔係，你攞你嗰個 Siri 嗰個探仔姐姐同佢講，請你留低口信。請你 B 一聲之後留低口信。係啊，真啊，係咯，總之就係咁。結果我成程咧，由聽電話到同佢講拜拜咧，我花咗我放工嗰程車嘅一半時間。你放工程車解釋緊9個字1個鐘。係啊，都講咗差唔多半個鐘。但係真心嘅，我覺得聽完之後咧，我覺得係你唔啱。我知啊，欺騙人，我都覺得係我唔啱啊。唔係個重點咧，係因為佢作為一個拳館 sales，佢係做到一個責任就係咩咧？佢因為遇上太多人咯，唔係，佢遇上就係太多你呢啲咧，就係好想開始，但係唔可以跳出 comfort zone，同埋冇一個 starting point。呢一種人咧係需要係威逼利誘嘅。即係你雖然聽得唔好聽，就係有少少情壓你各種方面，但係個問題就係面對呢啲唔行唔出第一步嘅人咧，你要逼佢用各種方法之後咧，等佢試咗啦，先再決定中唔中意佢。如果唔係咧，你就永遠一世都唔會開始。咁啊真啊！我又覺得咧，但係我又覺得啦，嗱調翻轉嚟講咧，我又覺得咧，菠蘿咧就會係嗰啲咧，即係如果你真係威逼勒索佢啦，跟住佢就真係去咗啦，佢會係嗰啲。即使佢試完唔中意，跟住佢都揾唔到一個下台階俾自己去 back out 呢件事嘅人咯。但係呢一件事唔係一件壞事啊嘛，即係佢唔係吸毒啊嘛。最終你揾唔到一個 back out 佢，你起碼都強身健體啊，係咪？
你可以咁講嘅。係咯，壞我哋最大嘅買保儲蓄保險喎。我如果我真係去咗嘅話，我好大機會會繼續去，除非太貴。咁200幾蚊就7個禮拜就冇得再平噶啦。唔係啊，我意思係好大機會7個禮拜之後會繼續續落去嘅。如果我去咗，係啊，即係我 feeling 就係菠蘿呢類人咧就會係即係你一開始佢會好 reluctant， 好唔想去，乜嘢都唔想做咁樣，最好就係呢個世界所有嘢都係每日如常，一路到呢個世界盡頭咁樣樣。但係咧，你只要天嘅我係你只要稍微轉少少咁嘅嘢，你嗰啲威逼利誘都去轉咗少少嘢咧，跟住佢就翻唔到嚟。就算佢幾唔中意嗰樣嘢都好咧，佢都係翻唔到嚟嘅。係啊，所以咪係一個好嘅 sales 咯。佢可以令到全民健康喎。唔係個個都好似菠蘿咁樣嘅。我打俾我下線啊嘛。唔係即係因為個問題係嗱，我當10個裏面有3個人，即係其實以一個你諗一個。樂觀啲去睇呢件事咧，正面啲睇呢件事咧，就係嗰個人佢一個 sales，佢其實 sell 你咩啊？即係我唔當佢後面加咩，又話可能你加多糖啊，有幾多錢呢樣嗰樣啲先。7個禮拜收你2嚿水，健康嘅你，我賺你幾多啫？咁啊真啊！但係然後個問題係，假設你繼續留喺度，我賺你錢，調翻轉頭你賺健康，唔同儲蓄寶嘛，你買咗啲錢冇咗噶嘛。咁啊係，唔係其實我參加呢個打拳咧，或者我想參加打拳，純粹係為咗貪得意。好多人嘅第一下開始都係貪得意嘅，我覺得係咯。你哋有冇打過拳啊？我細個以前因為有個 friend 教打拳嘅，係咪真係好得意嘅先？佢係做啲拍戲嗰啲武術指導嗰啲嚟嘅，好似係嗰啲武術指導兼且編劇咁樣嘅，佢係。跟住啊嘛，係啊，跟住之後，佢自己有一個拳館嗰啲咁樣嘅，咁俾佢捉咗去玩咗成個月咁樣咯。其實係幾好玩嘅，老實講係啦。只不過咧係啊，只不過咧需要我由呢一個新界走過去呢個港島咧，所以我就玩多幾轉之後咧，我就唔係好想去。哦，真係好遙遠，係咪真係？尤其是打完拳，係咪真係好似？入邊咩樣啊？真係好似人哋睇劇嗰啲咁啊？唔係㗎，香港唔係咁，香港啲拳館係好細嘅啫，即係佢係嗰啲，因為嗱講到啲即係嗰啲舊樓嗰啲，即係幾廿年嗰啲樓好細嘅啫嘛。但係入邊的而且冇乜柱位咁樣，但係佢咪成個地下咪鋪晒嗰啲氈啊，成個牆嗰啲全部鋪晒啲氈，跟住有一埲牆係玻璃嚟嘅，即係好似啲瑜伽咁樣，即係教你動作嗰啲咁樣樣。跟住之後有成個窩就係嗰啲掛晒啲拳套啊啲咁樣嗰啲乜嘢。跟住有個 locker 咁樣就咁樣嘅啫，其實。哦，即係一個你係咩門派啊？你個 friend？你個 friend 咩門派啊？哇，好多年前咯，唔好記得咯。佢嗰啲應該係咪泰拳咧？佢咩門派我唔知，但係佢個背心背後有隻龜字嘅。成個暑假就喺度練龜波氣功，咩事？抵啊！泰拳好痛嘅，唔係我唔好記得啦。唔同嘅係我老實講，我真係唔好記得，好似係泰拳，但係咪咧？我又唔泰拳連腳都踢斷你，有踢腿嘅，有踢腿嘅，但係咪泰拳我都話我唔可以100% confirm。哦，嗱，起碼唔係 boxing 先啦。如果你有踢嘅話，因為我記得係有踢腿呢樣嘢嘅。咁 anyway 啦，可能係 kickboxing 嘅，可能係咯，我都唔好記得啦。其實呢個真係有啲，定係你呢一個，定係你個朋友係教減肥嗰啲健康操啊？你就想1牙2跳啦，跳成個暑假都喺度跳嗰個十字啊，即係你放大樓下啲師奶一齊跳，全部一齊跳，跳到暈咗啊！快啲捉香港某位巨星過去減肥啦咁。Hot yoga 咁樣一齊跳，係定係鋼管舞？你唔夠膽講啊？係咯，冇，我哋唔 judge 嘅 ，safe space。Anyway，你講到即係好似呢啲即係呢啲俾人 sell 咧，我第一諗到咧，我最近都俾人 sell 咗一次嘅，
但係呢個又係咧，又係啲我有興趣嘅嘢嚟嘅，因為咧我屋企咧唔知點解咧個 WiFi 好慢好慢，係慢到咧係直頭撈唔喐嘢嗰種慢。有冇光纖啊？有，我屋企係光纖嚟嘅，咁佢真係光纖，但係咧因為我屋企咧佢係新鴻基啦，跟住之後咧係即係我搬入嚟嘅時候咧，咁新鴻基係 SmarTone， 即係 SmarTone 係新鴻基噶嘛，冇錯。咁所以咧菠蘿唔係粟米屋企就係新鴻基，有冇聽到？又新又基樓，咁咧哦，咁咧新鴻基家族，咁咧咁我搬入嚟嘅時候咧，佢就已經有嗰啲即係。佢已經預先幫你裝好晒嗰啲嗰啲 modem 嗰啲咁樣嘅嘢㗎，即係咧你只要 connect 咗個光纖咧，即係你會揾嗰啲電信公司 connect 咗個光纖之後咧，就直接可以用啦，你咩都唔使整嗰啲咁樣，即係佢哋唔使咁樣佢送個盒俾你啊，有乜有物嗰啲咁樣嘅嘢。合理啊，我都係咁啊。係啦，咁但係個問題係乜嘢嘢咧？咁呢啲預裝嗰啲嘢咧，就梗係俾啲即係最 cheap 或者嗰啲貨尾嗰啲嘢嚟啦。因為咧，我嗰陣時咧裝修嗰啲時候咧，個裝修佬已經同我講過咧，你呢個嘢咧其實已經係上一代嘅嗰啲 WiFi 嗰啲咁嘅嘢嚟㗎啦，咁樣。上一代嘅 WiFi 又係光纖？唔係啊，即係嗰啲 transmitter 啊。咁最少都100 M 啦。唔係呢一個問題啊，係個問題係佢 transmitter 係舊嘅 transmitter，即係即係過唔到場定係點？唔係，即係佢，我唔知道佢嗰陣時，因為我冇熟嗰啲 technical 嗰啲嘢咧。反正就係嗰啲硬件有限，即係佢支援唔到啲新，即係最新嘅嗰啲 format 啊啲咁樣嘅嘢。好似你嗰啲咩咁啊？好似你嗰啲咩個 graphics card 好靚，但係你嗰個爛鬼 mon 所以出嚟全部都係殘嘅嗰啲。係啦，差唔多啦，係啦，啱，係啦，差唔多係咁樣樣咧。總之，即係你用緊個550系列嘅 graphics card，但係你個 mon 咧，淨係支援呢一個1440嘅咁樣樣嗰啲。係啊，你去日本城買個10蚊 mon 咁梗係啦。係啦，即係差唔多係咁樣樣啦。跟住之後，同埋咧，我搬入嚟嘅時候咧，係已經有2嚿 WiFi 咧，即係2部屋企其中2部 WiFi 機咧已經係壞咗，係完全你可以連到佢，但係佢係完全冇網絡嘅。OK，係啦，咁搞到我夾硬要夾硬掹咗佢，夾硬熄咗佢咁樣。咁咧 anyway 啦，咁我最近咧發現咧，越用咧屋企個 WiFi 咧越嚟越慢，係慢到一個點咧，係咧我就咁打 google.com 咁樣樣咧，你唔好彩嘅話咧，你真係咧，我試過撳啦，我撳個 google.com 咁樣啦，跟住走去刷牙啦，刷牙翻出嚟之後咧，佢唔係仲撈緊啊，佢直接同我講嘅係connection timeout。哦，係啊，佢係撈到個網都自己放棄撈，你明唔明啊？佢話你太長啦，唔理你啦咁樣啊。我嗰一排咁樣真係幾耐後。係啊，咁所以咧，我早排咧，SmarTone 嗰邊咧就有人打電話俾我啦。咁因為我個網絡 plan 就係到期咁樣。咁咧佢一開始咧，其實咧就係咁樣嘅。一開始咧就係，你要唔要續個網絡 plan 啊？咁樣樣。咁我就同佢講話，續我可以。只不過咧，我想你哋揾人即係上嚟幫我睇一睇發生咩事個網，即係我同佢 explain 咗成件事咁樣樣啦，到底發生咗咩事咁樣樣。咁當然啦，佢嗰啲客套説話就係要講你有冇試過即係 Have you tried turn it off and on again？ restart 啊，係啦，你試下 restart 啦，你試下點樣樣啦。跟住話我呢啲全部都試過晒啦，全部都唔得啊咁樣嗰啲咁樣嘅嘢啦咁樣。咁所以佢嗰陣時咧呢啲我問 Gemini 都答到我啦，使鬼你講啦。係啊，真啊呢個。咁咧跟住可能嗰人就話係咁啱我個名就係叫 Gemini。真係㗎？唔係啦，梗係。anyway 啦，anyway 啦。咁總之嗰陣時咧就話好啊，咁到時我哋揾個人去幫你安排上嚟 check 下啦，嗰啲我話唔定幫你換部機啦，啲咁樣嗰啲嘢。咁呢件已經過一段落咗㗎啦，其實 supposedly。咁雖然咧去到後邊咧，我諗嗰條友仔咧即係成功幫我續咗之後咧，就費鬼事再理我啦嚇，因為咧佢嗰個維修部咧從來都冇再打過電話俾我。係啦，我都仲未得閒去打過去鬧鬼佢。但係咧 between 我續約到而家咧，我又收到另外一個電話喎，另一個 SmarTone 人電話喎。咁咧佢就會話咧呢個粟米先生啊，你咧貴為我哋呢個尊貴嘅客戶啦。我哋咧有呢個咩5G 嘅，即係而家咪好興嗰啲咩 Mesh 網絡嘅，即係你一插電之後咧，佢直接行嗰啲咩衛星網絡嗰啲咧，就即刻用得嗰啲咧。Elon Musk 嗰個。
類似嗰啲啦，唔係 Elon Musk 嘅嗰個，即係唔係 Starlink，但係個 tech 好似差唔多嘅。即係總之一插電，唔知其中一部機插條線就 work 嗰啲嚟嘅，好似係。誒係咪衛星？咁唔係叫衛星。反正總之就係佢插一部機，咁嗰部機就用 WiFi 傳輸俾其他機，咁樣再擴射出去嗰啲咁嘅嘢啦。反正係嗰啲啦。係啦，咁跟住佢就話呢部機咁你到時咧你咧出到去咧你邊個地方都用到㗎咁樣嗰啲咁嘅嘢，即係你跟住我第一樣想吐槽嘅係咩咧？就係我買得翻嚟喺屋企用啊，我都唔會攞出街用啦，係咪先？同埋邊個咁得閒攞部機出街用嘅啫？戇居，我有手機㗎嘛，係咪先？攞住部機我有 WiFi 用啦，咪係咯，攞住部機做乜鬼嘢啫？以前都有個 WiFi 蛋啦，即係嗰個 USB 嗰咁嚿嘢啦，係咪先？你今時今日用攞部機出街用都戇居咁樣樣。不過 anyway 啦，我都仲係有興趣嘅，因為始終我而家屋企嗰個 WiFi 嗰嚿咁嘅嘢咧，真係有少少垃圾啦。咁啊真啊？係啦，咁我就同佢講咗，我話嗱，我係有少少興趣嘅咁啦，咁即係成件事點樣樣，即係我問佢啲咩月費啊啲咁樣嘅嘢咁樣樣啦。咁咧，我就話咁我而家呢個 plan 點算啊咁樣樣啦，跟住佢一開始咧就係咁同我講話，唔緊要㗎咁樣樣啦，你可以即係試用咗呢一個先，你可以試用咗我哋呢部機先啦，咁7日咁樣，7日內如果你唔中意嘅話咧，你就可以退翻，即係你直接攞去門市退翻咧就冇所謂，你當冇事發生過啦咁樣樣。哦，唔俾你退。咁反正咧，一開始嘅時候咧，我都仲因為嗰陣時佢打俾我嘅時候咧，嗰陣我人喺日本啊。所以咧，我嗰陣時同佢講話，你等我考慮一下先啦，咁樣樣。跟住之後咧，去到第二次嘅時候咧，打電話俾我嘅時候咧，咁我就再問佢詳細啲嘢啦。咁我就話我就話，即係嗰啲月費啊，點樣樣啊，即係差距啊。咁嗱，我而家呢個 plan 咧，即係我而家呢個月費咧，就係183-184蚊咁樣，我記得每一個月係啦。咁佢嗰個新嘅嗰個 plan 咧，就成210蚊嘅，我記得好似。咁你爭幾多啫？爭咗90蚊到啦，其實即係90蚊。係，但係一個係用唔到，一個係用到喎。係啦，所以咧，其實我都同佢講噶，我話咧嗱 ，OK 唔緊要，我都有啲興趣嘅咁樣樣。咁跟住之後，我都話我啲興趣啊，嗱，就算貴啲我都冇所謂嘅咁樣啦，即係我都覺得未貴到好誇張，同埋 supposedly 佢話啦，佢自己吹咯，我唔知佢吹定點樣樣啦。反正即係如果佢話個 original price 咧係400幾蚊嘅呢個 plan 咁樣樣，係啦。咁我唔知佢點樣減到210幾啦嚇，係咪因為冇客啦，定係即係佢喺度吹咁樣，即係 sell 得好聽啲咁樣啦嚇？你知香港噶啦，你靚仔啊，係咯，冇見到個樣都知啦，係咯。咁啦，anyway 啦，咁去到後邊啦，咁我就問佢咯。咁我再問翻佢同一個問題，我就因為我一路問佢嘅，其實好搞笑嘅。我一路問佢話：咁我而家呢個 plan 點啊？咁我原本啲機點啊？咁你攞部機俾我，咁我原本啲機係我就咁掹嗰條線去，唔使理佢就得啊？定係點樣樣先？即係定係有啲嘢要轉嘅先咁樣樣？咁佢就一路迴避我問題，咁我就越問越 sus 啦，即係越問越覺得點解呢條真係咁迴避我問題嘅咁樣樣？即係佢係咁推我話：你試咗用先啦，你試咗用，你7日唔得嘅話，你就攞翻去啦。我已經記得啦，你明唔明啊？你7日，你只要試用7日，你7日內你唔中意嘅話咧，你攞翻去門市度咧就得噶啦，我哋當冇事發生過咁樣樣。咁咧，咁我就話：喂，阿生，你一路喺度迴避緊我問題喎。跟住就對唔住，係啦，阿生先生，你有啲咩問題啊？咁樣樣。咁我就話第一個問題，你有咩問題啊？係啊，係咯，我都覺得佢咁。唔係佢真係咁樣講嘅，你知唔知？佢完全冇聽我哋講嘢。係啊，唔係，嗱老實講，聽嗰個人把聲咧，佢應該唔係好大個嘅啫，佢應該可能啲即係20都係啲20 20頭嗰啲咁樣嘅，佢把聲真係幾細個嘅把聲，其實佢。其實我懷疑佢有一張 script 跟住佢寫 KK 完咁樣，我都覺得係。你做完 A， 我都覺得係。段詩，即係嗰啲 flow chart 咁係咪？即係做完呢個就係呢一個，跟住之後咧呢個 fail 咗，褪翻上一步再試多次咯，試到得為止啊！係啦，唔係，但係嗰個人我聽到都聽得出佢其實應該係經驗不足，同埋都幾細個嘅，其實佢係啦。咁咧咁我就再 repeat 翻個問題啦，即係話喂，你部機過嚟，咁我原本啲嘢點先咁樣樣？咁咧佢就話呢啲嘢因為你原裝已經有啦，咁所以其實你理論上你掹走晒咧就冇問題噶啦，咁樣其實都係我 expect 嘅 answer 啦。OK， 即係呢個冇乜關係啦呢一個。
跟住之後我就問話，喂，咁如果假設我電腦冇 WiFi，嗱，其實我電腦有嘅，但係我都話因為我自己有時信唔過啲 WiFi 啦，咁之後我都係偏插線幾多啦。喂，如果我冇 WiFi 嘅話，咁嗰部機可唔可以即係駁完 WiFi，即係主機駁咗個 WiFi 落個副機度，副機用嗰條插線插出嚟先咁樣樣，跟住佢話可以，係啦，咁呢啲 OK，我都聽落，冇問題啊，幾吸引咁樣樣啦。咁去到我第三個問題咯，所以咧，我原本嗰個 plan 點樣樣啊？咁我原本個 plan 係幫我 cut 咗佢啊咁樣樣。啊！條友仔撈咗，同我講咩事？你自己嘅事。條友仔咧就係嗱呢個就係佢完全展現咗佢呢一個屬於應該係 Smart 通新手嘅點啦呢一度。佢話咧咩？佢講咩？咩啊？先生啊，我咧其實係呢個咩市場推廣部定唔知乜鬼嘢咁樣啦，總之係 sell 嘢嘅嗰個部門。你呢啲嘢咧，你可能要打去客戶服務部嗰邊去問咁樣樣。咁死啦！你知唔知佢聽完呢一句嘢，我即刻上火咯。我就話，即係你連幫我問都唔得嘅，你連幫我處理都處理唔到嘅呢一樣嘢。即係跟住我就話你知道我係冇可能俾219因為我揾到個數據，你冇理由俾我。你冇理由要我俾完219蚊去買你呢個 plan， 再俾多次138蚊原本嗰個 plan 個殼咁樣樣。跟住之後咧，佢就喺度講一句話，咁你原本個 plan 都可以 cut 咗佢嘅咁樣樣。咁我就跟住我又再抌多個問題俾佢啦。我就話咁好啦，咁我咧就對上一個月咧先啱啱同你公司續咗嗰份約，即係138蚊嘅嗰份約。如果我而家同你買呢份買呢個 5G 嘅話啦，即係買呢嚿咁嘅 system 嘅話咧，咁你係咪可以幫我取代咗嗰份合約先？跟住條友就窒一窒咯，跟住佢就話：我唔知喎，你等我問下同事先啦，咁樣啦。話咁我問下同事先，呢個我真係唔知道喎，咁樣樣。唔好再逼個僆仔啦，佢都有咩辦法。跟住之後，唔係咁大佬啊，咁我冇理由俾咁多錢噶嘛，係咪先？係啊，你咪同佢講，你就話你總之幫唔到我 cancel 嘅話咧，我就唔買啦。係啊，我咪就咁同佢講咯，我就話嗱，冇問題。咁你咪幫我去問下咯。咁如果你話你處理得到嘅，咁我咪同你要呢一個咁嘅 plan 咯。咁樣啦。咁當然啦，即係冇咁串嘴啦。我都好人啲嘅，OK。跟住之後咧，佢就即係好冇問題啊，先生，咁我之後打翻俾你啦，咁樣樣已經過3個禮拜，之後就冇再打翻俾你啦，冇再打翻俾你啦，已經佢解決唔到問題禮拜啦，成件唔係啊，佢仲幫緊你打緊俾客戶服務部啊，打咗3個禮拜啫嘛，係咯，佢有苦衷噶，佢已經幫緊你噶啦，你唔好咁高要求啦，或者好似兩個幾禮拜，未到3個禮拜嘅，係咯，兩個禮拜多少少啫，你扣翻個 Easter 5日啦，嚟 OK。係咯，兩個禮拜啫，係咯，冇陰功真係，佢都係想搵餐飯食。咁你 sell 唔係咁樣 sell 噶嘛？你諗下，你自己入得行做得 sales 係咪先？唔會咁樣 sell 噶嘛？唉，你可以 sell 完同佢講乜都得，跟住唔得嘅時候就幫緊你咁樣噶嘛。同埋我已經係一開始我已經表達咗我係有興趣嘅呢件事。係啊，你知即係我已經俾晒明示佢，就係你只要 sell 得到我，你幫我處理到我啲問題。我就俾到呢一個叫乜鬼嘢啊！我就俾到呢個 quota 嚟噶啦。我就做你嘅資金啦。係啊，我就做你嘅客噶啦。你就可以報到數，即係你就可以交到數噶啦。你唉，點知？但係個問題係啊，你問之前都預咗啦，佢有咩可能幫你解決到其他公司合約？如果個個都咁做嘅，同一間公司咁就唔使簽約啦。同一間公司都係 Smart 通嚟啫嘛。咁 upgrade 嘅啫噃。係啊 ，upgrade 嚟噶咋？我俾多啲錢搞唔掂俾我轉。咁我知啦，應該係難做唔想做。我都覺得係。哇！你自己公司難做嘢唔做呢？唔係你自己公司內部嘅嘢，大佬同埋你嗱，佢自己都識講佢自己啲咩市場銷售部定唔知乜鬼嘢嗰啲咩咧，定係客戶推廣組部啊 whatever 嗰啲啦。你連做嘢都唔使做喎，理論上你應該直接打過去後台度，喂，我有個客個 case 係咁樣樣，你幫我搞掂佢拜拜咁樣嘅啫喎。誒，咁唔係喎，你自從你翻過工嘅人都知咧，你自己 department 內部嘅嘢易搞，你叫其他 department 嘅人幫你咧，好難搞。真啊，呢個真，呢個真係真嘅。咁都係嘅，呢一個我唔否定嘅。但係呢啲電信公司嗰啲嘢其實應該好簡單嘅喎，佢
佢哋揾一個阿 head 有啲權力咁樣，跟住批咗咁就 OK 嘅咯，應該。我覺得咧，佢收咗線之後咧，佢就會擰住面之後，呢條友真係好煩啊！再 sell 俾佢都早知唔 sell 啦。黐線，有幾多個代都會真係聽佢講嘢啊！真係啊，佢就好煩啊，好似小學問答比賽咁，係咁問問題。有興趣就買啦，應該係咁嘅，佢應該會咁。係咯，有興趣就買啦，係咯，我白俾多138蚊啫嘛，係咪先有乜所謂咧？係咯，都話咗幫你 cut，我哋唔信我，係都問我點整，勁誇張咯，就係。不過你係咪仲等緊佢嘅電話？我仲等佢電話㗎，係啊，等緊佢。係啊，雖然都冇乜可能㗎啦，但係如果聽到個 podcast 嘅話咧，唔該打翻俾我，我需要你。係啊，真啊。希望我打俾你咯。咁我覺得有機會嘅。你呢個有機會咧，俾我聽落好似覺得冇乜機會咯。我覺得有機會㗎，做人要我覺得真係有機會㗎，係啊，可以嘅，你慢慢等啦，加油努力，我相信你嘅。嗯哼，係啊，將來係美好嘅。千祈，佢已經幫緊你內部解決緊呢個問題，俾啲時間佢。幫緊你，冇錯。Exactly。我懷疑佢仲喺度等緊個服務部聽電話 cut 有線就話咁難 cut，係啦，佢可能同嗰啲 friend 喺度講，仲有聽緊佢錄音啊。點解 smart 都係咁俾我聽錄音嘅？可能佢咪唔識？我知啦，佢唔識嘢，佢打咗街線。佢係啦，佢唔識嘢，佢打咗街線，佢唔係打啲內部嗰啲嗰啲線。可能心諗我都冇內部線啦，內部都係打街線噶啦，冇錯。係啊，你以為內部線都快啲噶啦？內部線仲慢過街線啊！話你聽。呢條友真係肯定嚟搵我做嘢，唔聽先，我扮忙先。係啊，嗱，先生聽落你都唔係好有意思，你都唔好有興趣啫。我諗你都考慮多陣先得。黐線。收檔。好。OK，喂，正，最近啲 ending 好正。正，我真係好中意我呢個 ending，每次都無啦啦，夠快啊，夠果斷。好，收檔。好正 ，OK，臨走前大家記得 follow 我哋豬個人，咁我哋就翻轉頭 follow。我係提子，我係粟米。好，下次再見，拜拜。